尋日就講咗牙線啦，有丫叉牙線，有傳統牙線。但係嚟講咧，無論係丫叉牙線或者傳統牙線都好啦，記住係用啲有蠟面嘅牙線，就唔好用啲冇蠟嘅牙線啦。因為冇蠟嘅牙線咧係會損害牙腳嘅表面嘅嚇，咁啊有機會咧係會形成蛀牙嘅。咁咧亦都有朋友問我關於水牙線嘅問題啦。水牙線嚟講咧，基本上就唔係一條線嚟嘅，係一條水柱嚟嘅，就唔好搞錯鬼滅之刃嘅水柱啦。咁咧佢係用一個好猛嘅衝擊力咧，係將牙罅入邊嘅一啲嘅細菌啊或者食物咧係射出嚟嘅。記住一樣嘢，一定咧要係內外側條水柱射到過去先得嘅喎。如果唔係就點樣啊？有機會咧係將啲污糟嘢咧係越射越入嘅。牙線一樣嘅，牙線咧帶得出亦都帶得入，用得唔好嘅反為咧係會將啲細菌或者食物咧係帶入去更深嘅位置嘅。